歡迎收聽提神百香果靈修頻道，願神嘅話語成為你嘅導引。詩篇21篇7節，王倚靠耶和華，因至高者的慈愛必不搖動。王倚靠耶和華，因至高者的慈愛必不搖動。神啊，我哋得以堅定同埋安穩嘅關鍵在於倚靠你，唔係倚靠自己或者自己擁有嘅一切，亦唔係倚靠身邊嘅人，乃係全心仰望你。神係至高者、全能者，我哋信靠與你之間嘅盟約，你嘅慈愛必不搖動，永不改變，直到永遠。我哋嘅禱告係按着神嘅應許，因至高者嘅慈愛必不搖動。你嘅愛同埋信實係我哋盼望嘅根源，並且喺指望中有喜樂。感謝神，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禱告，阿門。